我真爱你，孤身走暗巷。唔系好多人啫喎，唔系广东话嚟喎。佢哋唔識㗎，佢呢個呢隊 band， 呢隊 band 係嚟自係嗰啲西洋人嚟嘅，全部都。你見唔見到個灰灰地銀色嗰頭髮嗰個？佢唔識，佢哋唔識中文，佢哋唔聽中文話語流行曲。喂，今晚其實啲人咩事咧嚇？又坐唔定，我一去到邊就自己起身，跟住又不停咁講嘢。今日是咩啊？今日咩咩日子啊？一月六號啫嘛。孤勇者係咪落嘅？有，我記得有一排係經過唔知有個草地，跟住有個小朋友佢玩緊飛碟定唔知咩，跟住無端端望到，喂，孤勇者！陳奕迅都唔識。好失敗，我做咗27年，唔係我明嘅，即係嗰啲同我一齊成長，奴隸獸，東一隻西一隻，東一腳西一腳給批鬥，抱著頭退後，十秒變失手，都已經係20年前，而家都20幾歲啦。嗰陣時如果幾歲嘅話，小朋友。在天空上，用我的愛去畫長虹，情話已勵志。留在白云中，信心不稍动，就算此际我是贫穷，前面阻碍重重，难敌我情浓，我的心不想爱会被人玩弄，我的苦此刻要说无从，我的痴，我的真情天会感动。明白就明白。